呢架車啦，X4今日開通啦，就試開一次啦，就喺赤柱村先嘅，經薄扶林道去中環碼頭啦。咁而家就等客喺赤柱村呢個站，冇人嘅話就開車啦。好啦，開車啦。首先第一個就係赤柱廣場先嘅，睇下先。赤柱廣場。等陣先，轉咗。你話如果啲粉絲想搭嘅話咧，隨時通知你，然之後就話乜嘢，你就會中佢。如果有啲人咧想搭我啲巴士嘅話咧，可以喺評論區下邊咧寫個名或者加好友咁樣就乜嘢咯，係咯。好，赤柱廣場等下。係啦，我今日開嘅呢架開篷巴士啦，E48嚟嘅，就係點好啦。不過我應該幾百人粉絲都坐唔晒嘅啦。到時我開架青 BB 出嚟再大家都得。好，仍然冇客，去前往下一個站。咩站？海洋公園。我碌張床咧，唔好拆咗件衫啊！我哋繼續攞車。然後終於我個 H4 已經係到咗香港仔海旁噶啦，而家43分。即係40幾分有班，1點40幾分，又快到噶啦應該出邊。唔係，下一個站應該係淺水灣先啊，淺水灣先去咗海洋公園，淺水灣、深水灣。1個鐘先一班，上一班好似係48分啊，上一班60分鐘一班，應該48分，1點48分上一班。好，到啦，淺水灣。到啦。係啦，等有冇客上啦。好，冇客，前往下一站海洋公園。因為深水灣嗰站少少問題啊，未得開住，所以就唯有去咗海洋公園先啦。深水灣就應該停唔到噶啦，因為佢嗰度整緊嘢。巴士站牌都未動啊，所以下一個站就
我海洋公園先啦。去海洋公園。嚇？佢冇瞓啊！阿爸冇瞓覺。唉。好，海洋公園前少少就到啦。哎呦，冇事冇事，呢個只係小問題嚟的。好，停前面得㗎啦。OK，呢度海洋公園站，希望上車。佢冇整海洋公園下面一條路嚟啦。唉，海洋公園多人上啲啊，應該都冇乜人上啊，成架車而家暫時都係空車嚟嘅。車牌啊，亦都有名嚟嘅。好，下一站香港仔啦，海旁。呢度48分嗰架車先到，呢個快咗2分鐘啦。對面嘅車。未48。到啦，香港仔站。即係好多出街。好。香港仔站係少啲人嘅，佢哋要開車啦。即係下一個站就薄扶林。係喎，唔好同大家講添，呢架車就特別車嚟嘅，佢會經嗰個堅尼地城海旁嘅，所以呢架車佢係去完海旁先再去中環。真實世界唔係，呢個特別車嘅，虛擬世界嘅車。好快就可以買到 B 到 TN。呢個冇鴨幣，而且冇希望我俾啲鴨幣。媽媽咪嗰時，去媽咪嗰度支付寶16蚊都買得啦。你黐線！充現金同你有病啊！巴士。你有病！仲未嚟到呢架車，48分啦都已經。好，即將到堅尼地城新海旁。薄扶林喺呢度。薄扶林停咗啦！薄扶林嗰個咩啊？咩地方嗰個大學唔知咩學校唔停啦，過咗啦已經，冇人上冇人落啊！而家佢而家一度都係吉車啊！幾時先嚟啊？公車。你冇想出街嘅？嚇？你冇想出街？係啊。你冇地方可以去嘅，總之去食完嘢9點半出去已經得㗎，1點幾。鬼叫我先老豆咩？而家開始唔溫書咪仲好。唉，我揾唔出帶你出去玩個屁啊！我都唔知咁乜廢話你。嗰陣時好快喎。50分啦。
我有失控，但係問題唔大。係幾條坑啊！肯定幾條坑都係城巴公司買落，咁啊冇車停。好，呢個站司機都要守咗一息㗎嘛，所以司機就落車先啦。個司機坐下先嘅。好，望下雲上車啦。好，時間到啦，頭嗰2分鐘㗎啦。2分鐘。好，繼續朝下一個站。中環碼頭。呢個就係俾人落停喺度俾人影下相先。哦，原來係咁。啱啱呢，有個乘客同我講啊，姐姐我有個乘客佢遲咗上車，但佢已經 book 咗車票啦，冇辦法好出嚟熱新聞啫。我而家兜翻轉頭再埋佢先走啦。你確定有人？呢個咪啱啱嗰架咯。唔係呢個紅包號嚟㗎，紅包車車。啱啱嗰架咩號啊？咁我撳普通嗰巴士，佢應該停咗落嚟。佢輪框都換咗新嘅，閃閃發亮嘅輪框。咩喺度開車嘅？但係佢車頂白色嗰忽嘢都係有啲老舊，又係冇人上。好慢啊！好想打佢。而家嗰個城巴延伸到嚟香港站。九巴仲係淨開咗一條公交線。如果真係冇人嘅話，就唯有走啦。應該都仲喺度嘅。睇下先。哦，走咗。咦？走咗，算啦，走啦咁，唔停啦。睇到俾人影下相都好啦，影相影相。有條鐵人咩？走。啱啱雖然冇人打，但係呢個都係城巴嘅指引嚟嘅。中環咁區。而家30幾萬。40幾萬。係啊，就俾你揸完去中環會飲，就係飲咩靚車嘛。係，如果我中意嘅話就會出，唔中意嘅話就一齊揸。你知唔知點解我唔中意坐你嘅車？因為坐你嘅車我賺唔到錢，所以我寧願我自己揸。去唔去到中環㗎？中區咯，到啦。中區嚟㗎，唔係中環嚟㗎。中區咪即係中環咯。碼頭喎，去唔去到㗎？哦，去到碼頭，去到碼頭。應該去到碼頭，即係嗰個摩天輪嗰個。小心人，我揸住件事。中區。
下一站中環摩天輪。咁快啊！啱見到佢喺嗰度啊！咁快，比你仲快。好燈啊！哎呀，加速啲慢啲。哎呦，你扣錢好嘢。有啲人興喺度啊！我哋個站唔係喺度停過兜落嚟嘅，我哋個站喺前面。喺度俾個車咁樣影到。好得啦。我天窗咪多，你話人興。好到站。跳先。搞掂啦呢條線。唔知咩牌嚟？好。哎唔係喎，唔去嗰度影相。爭翻坐先咗架車。女司機。燈泡嚟嘅。車上嗰個特朗普嚟㗎，點解會有特朗普嘅？咩料啊？邊度嚟嘅特朗普啊？佢位仁兄整個特朗普嘅。麥當勞特朗普啊！麥當勞嘅特朗普啊！大家望下。好，走啦，去翻房先。仲行邊啊？得行得。去邊啊？翻廠咯。咩廠？換咗行車廠。柴灣車廠召喚架新嘅車出嚟開。你唔係話你幾時拍啊？咁無聊啊！你放屁！孖山。哦，唔係，佢嗰架唔係香港。食多次。
撳1401嗰度啦，撳1401。哇！一定有靚車買。我心係嗰個唔型咩？個車頭真係有啲型，但係屎都好型。唔知藍寶堅尼幾多錢？喂，問你幾多錢？各位觀眾，千祈唔好定義佢。我咁耐嘢緊咯。是都溫馨的某個，希望希望我有前路，叮囑我跌倒不應放棄。你係多麼溫馨的母幹，教我開讀呢場揾計雞。你轉彎我就 BB 聲㗎。嚇？你轉彎嘅話，我就當 BB 聲係盞燈。